咁今日都教大家點樣 backtest 啊。首先咧就撳上邊重播啦，咁跟住咧就揀翻你要揀嘅日子，想 backtest 嘅日子，然後就揀翻速度啦，揀翻你用開嘅時區。咁1嗰度咧就係你嘅手數，如果1咧就代表黃金嘅0.01手。咁紅色嗰個按鈕咧就係做 sell 啦，藍色咧就係做 buy 啦。咁一陣間如果金手指出現星星嘅時候咧，就可以模擬翻你哋自己做單嘅方法啦。咁做回測嘅好處咧，就係你係一個模擬嘅交易啦。咁你可以睇翻當時嘅市況，點解你會決定做嗰張單啦，同埋 set 止賺止損嘅位置咧，點樣去自己可以睇翻，之後做增倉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得更理想啦。好，咁未有單做啦，咁就未有星星出現，咁我就較快少少先。有星星出現做 buy， 咁就上邊嗰條線平衡線都頂住嘅，咁可以等多一陣先，係啦。好，做咗張 buy 單。咁 TP 位都係上邊嘅紅色阻力牆啦，下邊咧就 set 翻綠色下邊嘅阻力牆做 SL 位，睇下破唔破到條平衡線啦，破唔到平咗倉先。咁呢個係模擬嘅交易啦，咁你哋可以練習翻平時嘅行情出現嘅時候，決定幾時做定唔做。咁其實你練習得多咧，你哋嗰個睇盤嘅方法咧就會更加好。即係唔係一見到星星就衝入去做啦。好，又有機會做張 sell 啦。好，睇下去唔去到下邊嘅阻力牆啦。但係條趨勢線咧係好平嘅，同埋上升星星都出咗，咁都可能橫行嘅狀態啦。咁呢張單就唔好留太耐啦，咁就落咗去下邊平衡線咧就平咗倉先啦。有時候咧星星會來回咁出現嘅，咁就唔好一見到星星就做，咁就睇翻平衡線啦，同埋邊度有阻力位置，咁就留意翻，係啦。落錯咗唔緊要嘅，喺適當嘅位置去平翻倉，咁就將個虧損減到最少就 OK 啦，定啲嚟，係啦。好，又出現 buy 星星啦，又係睇翻個阻力牆衝破到去到上邊嘅平衡線就平倉啦，係啦，呢個位睇下衝唔衝到，如果衝唔到咧就去翻阻力牆下邊平倉。好，過唔到啦，平咗先。好，冇乜行情，冇星星出現呢，我就較快少少嘅速度畫面。咁大家可以留意呢，黃金嘅行情呢，通常係早上一波，下午一波嘅。咁上午呢，就係早上8點至11點左右啦。咁跟住就係再係夜晚8點後至12點先出現㗎啦。咁所以呢，如果日間呢冇星星嘅時候，多數係橫行嘅情況呢，就可以停一停，唔好夾硬做住。好，有 sell 星星出現彈弓手，
係啦，咁呢個時候咧，佢都會出手機提示俾你嘅，咁但係你就入翻去睇啦。如果彈弓手就唔好理佢啦。再出現係啦，上下都橫行同埋有阻力就唔做啦。呢張 buy 嗰粒星星彈弓手再出現，咁就做咗張 buy 一樣啦。睇下上唔上到上邊條平衡線，跟住上唔上到紅色阻力場。如果上唔到咧，就喺下邊嗰條綠色嘅阻力場 SL 啦。好，等待平倉。咁如果你平時唔係睇住咧，就 set 好 TP 位同埋 SL 位，咁就 OK 啦。咁當你出星星嘅時候咧，就可以自己撳入去判斷下嘅位置適唔適合做啦，係啦，唔係每個星星都適合做嘅。咁有陣時橫行嘅時候可能會食少啲啦，又或者係冇乜方向就唔好做啦。好，又出現 sell 星星，係啦。咁但係太接近下邊嗰條平衡線啦，我哋就冇做啦，所以就做咗張 buy 啦。咁睇金手指就多啲留意中間嗰條趨勢線啦，同埋平衡線嘅方向啦。咁跟住呢兩條線嘅方向咧，就會好做好多嘅。咁 TP 位就留意阻力場同埋平衡線 ，SL 位都係。好，又較快少少啦。有星星先講。好，sell 星星出現。咁一樣啦。睇返佢嘅 TP 位同埋 SL 位啦，咁而家都係橫盤嘅情況啦，咁就有機會會好快就上下出星星，咁呢啲情況就睇住中間條趨勢線去做啦。但係如果唔小心做咗嘅時候，橫盤就唔使太驚嘅，咁去返適當位置，係啦，穿過咗。有得食咧就食咗先，冇咧就等一陣。橫盤就唔係太驚嘅，咁或者就應該 SL 位即係衝破阻力場咧，就好止損咗佢先。好，而家平咗佢啦。咁成個金手指咧嘅策略大概就係咁樣啦。咁你哋返去可以 backtest 下啦。咁金手指咧其實最初係以黃金呢個交易嚟做一個基礎寫出嚟嘅系統指標嚟嘅。咁但係咧引用喺外匯啦、黃金期指都 OK 嘅，比特幣都 OK 嘅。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跟翻呢個方法咧，去 backtest 一下個實測情況，之後再用喺你哋嘅真實交易上邊就 OK 噶啦。最後做完咧，撳翻停播咧，就會有翻個交易報表噶啦。咁成個 backtest 就做完啦。咁你哋翻去咧就可以自己用呢個方法去覆下盤，睇下咩位入咩位 SL 同埋 TP 個方法係最好，幾時係適合見到星星就去做單，咩時候就避免咗啲情況，就算錯嘅時候橫盤嘅時候應該點樣應對。咁應該你哋用呢個回測去鍛鍊一下咧，咁使用金手指系統咧就應該會更加之得心應手啦。
仲有金手指嘅星星提示咧，已經可以利用手機嘅 alert 咧提示你去做單㗎喇。咁大家如果未有金手指或者有興趣使用嘅話咧，就可以揾返高巴打啦。